小學最重要培養佢對事物啦、個人嘅價值觀啦，或者對學習嘅睇法。學習究竟係為乜呢？其實就 for 一個 well-being， 一個幸福。我哋要俾到學生知道，學習唔係淨係為賺錢，唔係為生活，其實係為你個人嘅成長，或者將來可唔可以幫助到其他人，或者透過你嘅力量去令世界變得更美好。我覺得而家嘅學習老師嘅角色咧，係出教學生主動去學，唔同以前就話佢喺個課室裏邊，你係咪都 present 咗個課堂書㗎啦？聽到幾多唔緊要，我覺得教咗。但係而家老師嘅角色其實就係要大轉移，好似一個 coach 啦，其實係鼓勵到佢去自己學到自己嘅嘢，做翻我哋3000年孔子所講嘅因材施教。每個學生嘅興趣資質唔同，你點樣俾到合適嘅材料去用呢？而呢一個亦都係喺 AI 誕生之前，就算資訊科技或者我哋任何平板電腦啊、平台普及啊、互聯網都未必做得太好嘅。我覺得今次活動最深刻嘅就係我哋上次去樂齡科技展覽嗰度，因為嗰度唔單止我哋可以去參加啦，仲會令我哋吸取好多唔同嘅知識。我記得午餐係一個長者專門有吞嚥問題食嘅人啦，佢會比我哋平時食嘅嘢可能淡味啲啦，同埋唔會需要點樣去咬嘅。仲有呢個喺個手腕上面戴咗個帶啦，佢會感應我哋喺度做緊啲咩，咁長者佢唔使出門口就可以喺屋企就做到運動。之前我哋通常覺得長者佢哋整啲嘢食好難食啊，唔係咁中意食咯。學咗呢個課程，咁我哋可以明白到佢哋整啲嘢食都唔係好難食，只係因為佢哋有唔同嘅問題，所以佢哋先會咁樣做咯。我隔離屋企有一個婆婆嘅，佢就係自己住嘅，見到佢都平時都係自己一個人行，感覺覺得佢好孤獨。將心比己嘅話，就係將佢哋可以將佢代入佢哋嘅角色。如果即係差唔多成個禮拜都冇人同你一齊傾偈嘅，淨係自己喺間屋度買餸，跟住食嘢、煮飯、食飯，喺度瞓覺，咁樣都冇其他嘢做，好悶噶嘛。我哋就諗到可以用 AI 嚟同佢一齊傾偈。咁我哋就想整一個機械人同埋萬能輪椅俾佢哋。機械人呢就可以同獨居長者聊天，而萬能輪椅可以上落樓梯。有手動輪椅，所以要用。我哋返咗嘅時候，啲同學唔係咁願意做嘢，有啲喺度玩緊啦，咁即係得幾個人做，咁可能個 PowerPoint 會做得好慢啦。佢哋有啲係好中意畫畫嘅，咁所以我就特登諗咗呢個設計運動服，就係希望俾佢哋可以設計唔同嘅嘢，令佢哋中意嘅嘢都可以有用咯。我哋發現，對於少數族裔嘅女仔嚟講，由於佢哋嘅文化差異，做運動需要顧慮嘅事情好多。我哋會保留少數族裔嘅衣着特色，我哋會用防曬透氣嘅材料嚟做一個運動服，方便佢哋做運動。我就見到特別係班學生出去 pitching 完咧，成個人個自信係唔同晒嘅。開頭都怕醜嘅，但係嗰日你見到佢都好淡定。我記得個晚宴喺故宮博物館嗰度啦，咁好多謝成長基地揀選咗學生做司儀啦。其實嗰個學生開頭都有少少吊兒郎當嘅之前，但係俾咗個任務佢做呢個司儀咧，其實成個人而家根本上有啲咩司儀項目佢都主動請纓啊，話幫手啊，嗰個心態上其實係改變咗好多。其實我哋發覺咧，周邊好多佢參觀完啊，或者佢經歷完個活動啊，其實係好多唔同嘅改變出現咯。但係你話係咪全部學生咁快可能經歷呢幾個月就有個大嘅改變咧？絕對唔係。所以我話呢個計劃其實呢個係個萌芽嘅階段，令到老師熟習個模式，學生知道係咁樣去學。咁慢慢我哋堅持住去將呢個計劃3年又3年繼續去不斷優化，慢慢成為學校嘅血脈。咁個真正嘅大嘅改變就會出現咯。